Hello，咁啱啱就睇完一個 Netflix 嘅紀錄片啦。佢係而家係榜首嘅，即係 number 1嘅嗰個 ranking 喺 Netflix 上面。我講 Netflix 唔怕啦，係咪啊？係人都睇 Netflix 啦。咁佢講乜嘢嘅咧？佢個 title 好似係咩高中詐騙疑雲。我諗大家立過都見過呢個標題啦。冇睇過嘅唔緊要，我而家會簡單講下究竟呢個 documentary 係講乜嘢。但係如果你唔想我劇透咧，咁你就歡迎可以 click 走啦，同埋自己去 search 呢條documentary 睇嘅。我覺得值得睇嘅，同埋都幾 interesting 嘅。咁話説咧，有對高中嘅情侶啦，佢哋當初拍拖，即係呢件事件應該話呢件事件發生嘅時候，佢哋都係14、15歲呢啲鐘數啦。咁簡單嚟講咧，就係呢對情侶咧，從某一日開始咧，就不停咁樣去收到一啲短信。咁短信嘅內容咧係講乜嘢咧？係威脅佢哋分手啊，同個女仔會講，即係個女方會講佢你好醜樣啊，又瘦又柴啊，即係話你男朋友都唔想屌你啊，然後即係好多關於性啊、侮辱性啊，即係關於性同埋好侮辱性嘅一啲嘅言論啦，又叫個女仔快啲 kill herself 啦，快啲自殺啦，快啲死啦，去死啦，去食屎啦，你男朋友唔中意你啦，然後乜乜柒柒啦。又話你男朋友咩約咗我一齊上床啦，約炮啦成啦，OK，瘋狂轟炸佢哋嘅手機咁樣咯。咁令到後尾咧，收尾佢哋兩個係分開咗嘅。誇張到點咧？誇張到咧，個男仔後尾識咗另一個女朋友，個女朋友甚至都唔係住佢嗰個地方，係要揸車可能2、3個鐘咁樣嘅。都佢阿媽即係個女仔啊，另外嗰個女仔嘅阿媽都收到啲奇怪短信咯，開始。就真係好撚癲啦！成件事去到後尾，咁去到有一個位啦，咁佢哋揾咗 FBI 去介入啦，咁終於揾到嗰個兇手，終於揾到嗰個始作俑者啦，就係嗰個女方嘅阿媽。係你冇聽錯，就係嗰對夢幻 couple、夢幻情侶女方嗰個阿媽。即係真相揭曉咗之後啦，咁我訪問啲人咪個個都話諗唔到，冇諗過。即係我覺得你哋要去睇嗰啲信息嘅內容咯，你先會感受到嗰個女人嘅惡毒，即係個女人嘅，即係點解個個都唔相信係一個母親、一個老母，所謂一個老母會對佢個女做嘅一啲嘢咯，因為你見到啲 text message 真係好核突㗎，即係全部差唔多全部都係關於性。我啱啱睇嗰陣咧，其實我諗我係聯想到有好多我哋香港老母嘅一啲嘅現象。嗱，雖然我自己唔係為人母啦，而家暫時，但係我自己都有老母㗎嘛，你哋個個都有老母㗎嘛，咁你哋應該都好明白我講嘅係乜嘢啦。其實我覺得阿 Kindred 即係嗰個犯案個老母啦，嗰條老母啦嚇。然後我覺得佢咧只係做咗一啲用一個比較極端嘅方式去呈現咗一個老母點樣去睇佢嘅女。我自己都唔介意講，我自己細個嗰陣啊，即係青少年呢啲咁敏感嘅時期，我都受過好多屋企嘅打壓啦。尤其來自我嘅母親大人嘅打壓啦，我覺得係正常。喺我哋華人嘅社會，其實我哋永遠逃離唔到呢個邪惡，唔係邪惡，呢個恐怖嘅輪迴。我覺得呢件事，大家如果你係 Asian，你就會感受到；如果唔係，啲外國嗰啲華僑都唔會攞呢樣嘢嚟做 comedy 啦，係咪啊？你話睇嗰啲 Stephen He 啊，或者呢個邊個 Uncle Roger 比較出名嘅 comedian， 佢哋都會攞一個 Asian parents 嘅呢個 angle 去發大嚟做，甚至攞呢個做一個 basis， 吸引到咁多人嚟睇咧。咁某程度上係因為好多嘅一啲嘅 Asian 都有一個 same situation 嘛，一個感受到共鳴，所以先至會咁多呢啲咁 hit 嘅 videos 都係關於一啲咩 Asian parents 啊，即係雖然講就講話大家攞出嚟笑啦，咁但係大家都會睇到點解嚟去呢啲 comedy 嘅咁多嘅題材都會圍繞住呢啲 Asian parents
去發揮咧。咁大家唔難想像。我同大家分享多一個我自己即係發生喺我身上嘅一件事啦。咁當時啦，我大學係考到咗一間都幾唔錯，即係幾出名嘅一間學校啦，喺英國。咁我就好開心啦，即刻打電話翻屋企，即係知道成績之後，即刻打電話翻屋企啦。又打俾我媽啦，然後佢就話咁好啊，咁快翻屋企啦，早啲翻屋企啦。咁翻到屋企之後點樣咧？佢第一句問我：你係咪肯定你報啱㗎？你真係呢間？你報嘅真係呢一間學校咁出名嘅學校？言下之意係乜嘢啊？言下之意就係想貶低我。大家聽唔聽到嗰個背後嗰句説話背後嘅動機啊？嗰陣我聽到真係好唔開心，好唔開心。你諗下，對一個10零歲嘅一個靚妹嚟講，呢句話係幾 hurt 啊！即係你身邊嘅人都唔相信你有能力去做成呢一件事，證明一樣嘢係咩啊？一個好核心嘅嘢就係你身邊嘅人，你嘅屋企人，你阿媽係都唔想你好咯，甚至係想揾盡一切辦法去打擊你。睇翻到呢件事件去講啦，詐騙疑雲事件去講啦。咁點解呢個老母佢嘅動機係乜嘢？點解老母會咁樣去 send 呢啲咁變態嘅 message 咧？而持續咗2年嘅差唔多1年半啊，持續咗。你諗下，佢要係幾憎佢個女先可以持續咁樣做？你就算啊，即係你同班同學你唔中意佢，你都未至於會有呢個動力去持續 send message，日持續 send 1年半嘅時間嘅 message 俾個女仔，同埋佢身邊嘅人，你唔會咯。所以你可想而知佢嘅動力，佢係幾憎啊，幾恨啊，對佢個女恨之入骨啊，幾恨之入骨，佢先做得出呢啲嘢。即係好似呢單案咁樣，其實個母親即係個媽媽都冇當佢係個女㗎，佢係當佢係一個雌性。當佢係另一個同佢競爭嘅一個人，所以佢先會做出呢啲打擊佢個女嘅行為啫嘛。攻擊啲咩咧？佢會攻擊佢身材啦，攻擊佢條仔啦，同佢嘅關係啦，攻擊佢身邊嘅朋友啦，又靚靚女女咁樣係咪？然後又攞好多獎，好叻嘅喺 sports 嗰度。即係固然之，大家可能聽完呢個故仔或者睇完呢個 documentary 都會覺得呢個老母係黐線變態啦，我都會覺得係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同時間係以一種極端好明顯嘅方式去呈現咗赤裸裸咁呈現咗人性。人性本應該就係咁樣，就係互相嘅去打壓，互相去攻擊，甚至呢個人係你嘅屋企人，係你個老母都不在話下。你可以想象下，當我哋呢個世界冇咁多道德嘅約束，冇咁多社會嘅一啲嘅道德條框框，一啲嘅法律嘅框架去框住我哋嘅行為所作所為。我咁寫包單，世界上超過一半嘅老母都會做出，尤其係我哋華人社會嘅老母都會做出佢咁樣嘅行為，甚至係做得更加出面添，做啲更加過分、更加變態嘅嘢都有可能發生添。所以其實我睇呢個 documentary 嘅時候，我冇覺得呢件係一件個別事件，我反而仲會聯想到我哋香港老母啲變態嘢，即係所謂嘅一個母女關係或者有血緣嘅關係，並唔會令到一段關係佢幾咁神聖，幾咁勢不可築，幾咁高級，幾咁高尚，甚至越親近嘅人其實係越傾向會互相傷害添。